我大概係十幾廿年前就因為牙周病，我導致我全口缺失。缺失之後就係戴活動式嘅假牙嘅，始終係好多唔方便。咁譬如有啲食物係完全係感受唔到，譬如你蘋果你都唔夠膽咬，魚都唔夠膽食，驚慘啲刺。因為而家比較經濟咗。自己能力有負擔到，所以就會選擇全口種植。始終香港比較貴嘅，個價錢有差距，爭1倍以上。之前我會上網留意好多其他嘅口腔醫院咁樣，我覺得博愛曙光係比較係安全，同埋始終係一間醫院，唔同坊間有啲係響商場開啊咁樣。啲醫生起碼會跟進到咯，唔同話出邊嗰啲。今日我體驗，下一次我都唔知係咪嗰個，所以我最後選擇係博愛曙光醫院。醫生嘅手勢係OK 嘅，我其實我就唔係好痛嘅。姑娘咧就會喺微信嗰度問下我哋嘅情況啊咁樣，係俾你會感覺係安心好多嘅。博愛曙光醫院係值得係信賴嘅。